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今日講下啲咩咧？咁啊，又喺利昌同學會度啊，借咗兩隻靚嘢俾我。咩靚嘢啊？一隻就艾美，一隻咧就波爾。咁兩隻咧都唔同風格，只係有一樣嘢係一樣咧，大家都係40mm啦。咁你知道啊？而家好多人都話啦，個潮流去翻個方向揾翻啲38啊、39啊。但係其實咧買錶你真係要記住，要上手睇下啦。咁啊呢兩隻我感覺上去話40咧，佢都唔會好大隻，因為點解咧？好似我哋呢啲手腕咁樣，你戴上手，佢40一啲都唔大，成隻錶咧好舒服。但係有時咧有啲錶咧，你40咧，佢戴上去，你會覺得佢好大隻。所以每隻錶咧，佢話俾你聽我 spec 幾多都好啦，其實你要上手睇下嗱。咁啊，好似呢隻咁簡約嘅波爾咁樣啦，大家見到佢用個氣燈啦，係咪？咁啊低低嘅，咁啊一隻普通嘅3針錶咁嗱，但係咧你反轉睇咧，哇後面個圖案一啲都唔簡單，個雕刻好靚啊，望到成個火車頭。所以有時咧嗱，大家睇到啊，係嘛？玩錶就係咁樣，佢俾個面你做得靚，大家細緻啲再睇一個錶盤嗰啲紋理，好靚啊做得。咁但係講緊買隻呢啲錶，可能都係5、6千蚊啊，6、7千蚊啊，咁你已經玩到啦。咁所以你玩錶嘅時候，呢啲玩下性價比，係咪？又有做工，又有特色，唔會千篇一律，幾爽啊！咁好啦，另外呢隻閃秒針咧，仲靚，望到艾美咧，真係自從出咗嗰隻 icon 嗰隻帝王綠啊，嗰個殼型之後咧，個個追捧晒，但係忽略咗呢啲以前嘅艾美做工仲靚，甚至乎睇個巴的做個洋葱的俾你，成個錶殼你望到個層次感好強啊，根本上成隻錶出晒嚟啲味道。咁啊，最重要啦，你望到個小秒針個針盤係咪先？有埋個 power reset，但係咧，當你反轉一睇，哇！你望埋個機芯係咪？成隻錶做個手動上鏈小秒針，復古味，成隻都復古啦。輕輕扭下鏈，個 power reset 就會喐。咁啊，呢啲就係我哋呢啲成班利昌同學會啊，就係中意呢個風格。每人都會有佢嘅自己嘅 style， 中意玩咩錶就由佢自己決定。我中意買咩就係買咩咯，唔係個市場話而家興呢啲，我又要去追捧呢啲。咁我哋成日都帶俾好多信息俾啲朋友咧，其實玩邊唔好千篇一律，你又玩下呢個款，我又玩下嗰個款，大家又可以交流下，唔好個個一對手出嚟，全部都係嗰啲樣咁啊就係呢樣嘢嗱，大家望到啦，呢度呢兩隻錶，大家都係40mm，完全唔同風格嘅，咁啊，所以就可以帶出嚟唔同嘅味道咯。咁樣大家見到啦。如果你話啦，我買錶個個都係就係潛水款膠帶，鋼帶，5G 帶，板帶又係嗰啲，咁所以就係呢樣啦。玩錶好多選擇嘅，所以今日又有機會啦，喺利昌同學會度攞咗兩隻錶翻嚟，同大家分享下佢嘅收藏品。好，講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其實都可以學我咁拍下片，同大家分享下你自己嘅心頭好啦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